終於可以睇到出邊啦！望到我講係海終於可以望到一啲望到嘅嘢先，我唔一定要係海，但係至少要有少少景先咯。Flashback。好啦，咁我哋咧早排就介紹咗我哋呢一度嘅呢一間高級劏房啦。咁我哋咧即將就要搬去新嘅地方啦。咁我哋今日咧就已經係最後一日執屋嘅日子啦。咁就已經清空晒呢度啦。好，而家呢度咧空晒咧就嗱我個架啦，之前有啲漫畫啊嗰啲啦，例如嗰啲仲有好多其他我唔記得咗擺啲咩啦，已經冇齊晒啦。咁跟住廁所啦空咗啦，基本上呢度咩咧都冇擺到噶啦。跟住咧我嘅迷你廚房已經消失咗啦！呢一間我哋住咗1年嘅高級劏房咧，套房咧就係咁啦，我哋就清空晒啦，乜嘢都冇晒啦，就係原本係冇廚房啊、煮食爐啊，乜嘢都冇，我啲酒咧就全部清空晒啦。其實咧呢一度咧，我哋清空晒咧係好大嘅，老實講係都幾大下嘅，只不過我太多嘢擺喺度啫。鎖匙啊，仲要點得呢堆嘢？End of flashback。係啦，我哋咧已經係搬咗去一個新嘅地方啦，好耶！係好多人啦喺度。等睇我哋 room tour 嘅片。係啦，但係我哋一直都冇拍，點解咧？因為咧我哋就要執嘢啦，另外就有好多朋友嚟 housewarming 啦，所以我哋一直咧就懶得去拍嘅。咁我哋咧終於有機會咧去拍到我哋呢一度嘅 room tour，同大家介紹下我哋新嘅屋企啦。好，咁我哋呢一度咧總共咧大細就係259尺啊，應該係咁。係啦，實用面積就比我哋之前嘅劏房啦，灣仔嗰度咧係大足足1倍咁多嘅。咁因為個租金都大1倍啦，咁所以就我哋就住嘅地方又大咗1倍啦。咁呢度就1房1廳1個廁所同埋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咁一入到嚟咧，轉右呢一度咧就已經係一個嘅廁所啦。咁可以見到一個洗手盤啦，都幾靚嘅，都算係大嘅洗手盤啦。咁跟住就有個櫃啦，咁個鏡嘅櫃咧入邊就可以擺嘢嘅，咁都算幾大嘅。咁其實入邊咧仲有一個嘅插蘇嘅，咁但係其實我哋好少用，因為咧你要開住咗個櫃，你再插住咧咁啊難啲。咁我嚟插咩咧？我哋通常就會插抽濕機啦。點解我哋要插抽濕機咧？因為呢個廁所咧佢係冇窗嘅，係黑廁嚟嘅。咁所以咧，佢就好潮濕，我哋要經常咧打開呢個門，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噏住咧有陣臭味㗎啦。咁另外入到嚟呢一個位咧，就係我哋沖涼嘅地方啦。咁呢一個咧，其實呢個沖涼地方都幾大嘅，但係呢個花灑就你知冇我哋灣仔嗰個咁靚啦。講真，呢個咁，但係老實講，呢度真係大好多嘅。我哋去廁所嘅時候，起碼可以伸直到啦，起碼可以伸直到對腳啦。大家有睇過我哋上一條片咧，都知道其實我哋灣仔嗰個廁所咧係勁細嘅，咁所以對我哋嚟講咧，呢個廁所真係大勁多。咁但係對於平時住開一個大地方嘅你嚟講咧，其實呢個廁所就冇乜分別嘅啫。我哋就有一個浴室寶記度。咁但係其實都冇開過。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廁所啦。呢個廁所我哋都非常之滿意嘅。咁咧，其實我係俾佢廚房吸引住嘅，同咧平時我哋睇樓唔一樣咧。有我哋之前睇嗰個單位就係梗嘅廚，咁就好細嘅。咁新樓呢啲咧，大部分都係 open kitchen，佢有齊晒所需嘅嘢。微波爐啦，我哋好少用嘅。咁跟住咧，上面都有好多收納嘅空間。咁呢啲太高啦，其實，所以你見我哋都冇動到好高，都係啲櫥櫃啊嗰樣嘢，咁就比較好啲，多啲空間，因為屋企咧就唔係話好大，但係我哋就好多茶具啊、碟啊嗰樣嘢，咁就所以可以 store 喺呢啲地方。好啦，到我哋新添置咗咧，就係焗爐。太多人介紹我哋用蒸焗爐，但係我哋想要一啲簡單嘅焗爐咧，咁就有得分上面火啦，同埋下面火，咁變咗有陣時你想可以控制火候嗰時就會方便啲。咁同埋就喺我屋企自己攞翻嚟嘅氣炸鍋，同埋喺灣仔搬過嚟嘅電飯煲。之前喺灣仔都有講過，我哋有添置到咖啡機啦，同埋新咧呢個好得意就係有朋友咧 housewarming 嗰陣時咧送俾我哋嘅爆谷機嚟嘅。喺呢個廚房最唔中意嘅嘢咧就係電磁爐，佢咧一定 fix 咗咧上下火，咁下面嗰個火咧就比較弱少少，但係只可以用細啲嘅煲，上面嗰個咧就淨係可以用大啲嘅煲，咁變咗有陣時咧你想用盡兩個火咧，就會煮嘢食有啲唔方便。有陣時大家都會問我哋雪櫃同埋洗衣機收咗喺邊咧，就係收咗喺下面呢個位置啦，都係佢內置同埋個屋主都 keep 得好好啦，佢一直都 keep 住用。以前咧我哋未有個迷你嗰個洗衣機嘅，咁就係一日就要洗一次衫，咁而家咧就要
2日到洗一機左右，跟住有唔同嘅毛可以轉啦，都係啲好簡單嘅款式。另外一邊咧就係我哋個雪櫃啦，個雪櫃就大過灣仔嗰個大啲啦，但係就唔係話好大，但係最主要咧佢有佢個冰格好重要，咁可以平時我哋買雪糕翻嚟食又好，準備啲餸啊急凍嘢食都好好。基本上咧，你見我哋嗰個雪櫃超級滿，因為我哋基本上日日都會煮嘢食嘅。咁呢度就係廚房啦，廚房隔離咧。佢呢一個櫃咧，其實係原本嗰個積咧，即係其他我哋有睇過同一棟呢一棟嘢咧，其他嘅單位咧就冇呢一個櫃嘅。我想講，首先呢度有兩邊嘅櫃啦，咁我哋就可以擺一啲嘅我嘅酒啦。呢啲酒係咩酒咧？就係我哋 whisky 以外嘅酒，我愛嚟做 cocktail 嘅酒啦，例如有 vodka 啦，有一啲 rum 啦、gin 啦咁樣啦。咁另外上面就係一啲我哋其他嘅杯啦，例如有啤酒杯啊。我哋 shaker 啊，中間呢一個位咧，我一開頭睇呢度嘅時候，我以為係台嚟嘅，係啦，但係其實咧佢係一個嘅鞋櫃嚟嘅。咁呢邊就係我嘅 whisky 嘅酒廠啦，下邊呢啲啊又唔算好多啦。咁例如有我中意嘅 Talisker 啦，有台灣嘅 Capitaine 啦，咁仲有 Lafoy 啊。咁其實我唔同嘅情況之下就會飲唔同嘅 whisky 嘅。咁另外上面呢一度咧，我哋除咗會擺一啲酒之外咧，另外就係我哋嘅蠟燭啦。咁其實我哋每一晚咧。即係每一日啊，我哋都會點蠟燭嘅。咁我哋就有幾種唔同嘅蠟燭啦，有呢個PF Candle 啦，跟住有 Jo Malone 啦，另外都係圍繞住呢幾隻。我哋仲有幾隻咧比較香啲嘅。好，咁另外呢度上邊咧。呢個櫃咧真係好屈機，我想講，因為佢勁大又勁高啦。佢呢度上面有3層，其實我哋係用唔到最高嗰層。點解咧？因為實在太高，我想講係。第2層就係擺我嘅漫畫同埋一啲嘅書啦，下面嗰層就係擺小姐嘅一啲書，同埋我哋有少少重要嘅文件就會擺喺下邊呢一層咁。喺個櫃嘅隔離咧，原本咧其實就係愛嚟擺一張 sofa 嘅，咁但係就冇擺到。點解咧？因為我咧就送咗一個琴俾小姐啦。呢一個咧就係咩牌子啊？ 係 Roland 嘅電子琴嚟嘅，咁啊全新嘅，我就買俾小姐啦。呢一樣嘢對於佢嚟講好緊要，咁所以我就擺一個琴啦。嗱，因為咧我哋買咗個琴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呢個廳嘅範圍咧好短，咁所以我哋就買咗呢兩嚿嘢啦。呢兩嚿咧就係懶人椅嚟嘅，咁喺邊度買咧？我哋就喺 Muji 嗰度揾到嘅。佢嘅好嘅地方係乜嘢咧？因為我哋呢個地方比較細，即係個空間感大啲嘅話咧，我哋就會拎走呢兩個 beam spec，咁咧就擺喺房嗰度。但係咧平時嘅話，我哋就會成日坐喺呢一度啦，咁樣就直接望住個電視。對我哋嚟講呢個距離咧係啱啱好嘅。咁另外咧望到我哋前面呢一張台咧，就係我哋嘅茶几嚟啦，應該好多朋友嘅屋企都會有啦。呢一張咧其實係一張嘅油壓台嚟嘅，佢可以升高啦，然後咧再打開啦，咁啊再變成一張高嘅台都冇問題嘅。咁佢呢個係幾大咧？我哋呢張台咧，佢嘅尺寸就係打開咗係80乘80 cm 咁大嘅呢張台，完全 perfect，啱啱攝到落嚟我哋呢一個位嗰度。好，跟住到我哋呢度係我自己最中意嘅部分啦。咁啊，首先咧我哋嘅電視啦，電視咧就唔係業主有嘅，就係我哋自己買嘅啦。咁就係我哋買最貴嘅啦，就係 Sony 嘅 X90J 嚟嘅呢一部電視。咁跟住咧就係音響嘅部分啦。我哋咧係勁中意聽音樂嘅，我想講。小姐嘅朋友就送咗一條3巴俾我哋啦，咁佢就係一個3巴，然後再加咗一個嘅 subwoofer 咁樣嘅，咁但係個 subwoofer 同個3巴咧，佢就係冇線去連嘅，佢係用一個 Bluetooth 咁樣去linkage 咁樣啦。但係咧佢係一個比較入門少少嘅3巴嚟嘅，咁所以我哋就買咗一對嘅喇叭啦。呢一對喇叭咧就係 Klipsch 嘅 The Fives 啊，佢叫做呢對喇叭係個樣比較復古啦。咁佢呢一個位咧上面有得轉啦，佢有2個轉，一個愛嚟校聲啦，另一個咧就係愛嚟校佢嘅 source 喺邊度嚟嘅。我而家嗰個 setting 就係咧用 HDMI 咧就插咗落去我部Sony 嗰度啦。咁基本上咧我一開個電視咧，其實咧佢就會開埋個喇叭，咁就可以直接用到噶啦。咁另外呢對喇叭咧仲可以有藍牙啦，另外可以插3.5頭啦，同埋紅白線咧其實都可以插到。咁另外咧喺櫃電視上面我哋都有個櫃啦，但係咧我哋唔敢擺太多重嘢。點解咧？因為其實佢係直接咧釘落個牆嗰度嘅。你屋企都有啲咁嘅櫃嘅話，就唔好擺啲太重嘅嘢咧，因為咧其實佢冇辦法支撐到啲太重嘅。咁我哋攞嚟擺啲乜嘢咧？同酒亦都好有關係嘅，就係就係我哋嘅酒杯啦。基本上我哋有勁多嘅酒杯，紅酒啦、白酒啦、cocktail 啦、shot 杯啦，同埋 whisky 杯就喺晒我哋呢一度啦。我想講酒杯係非常之緊要嘅，你唔好求其攞隻水杯嚟走嚟飲紅酒咧。我唔係話嗰啲味道會唔同咗，但係你成個飲酒嘅體驗亦都會唔
其實係唔同咗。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蠟燭燈啦。我發覺咧原來好多人都冇見過蠟燭燈呢一樣嘢。我想講咧，蠟燭除咗你係點火之外咧，其實你係可以用熱力去令到嗰個香薰去揮發出嚟嘅。好啦，咁屋企嘅佈置咧，其實咧大部分人都以為我做，其實唔係嘅，全部都係師兄做嘅。咁雖然佢睇唔出一個咁嘅人，但係佢黐嘅。呢一埲牆咧就隔住個廚房啦，同埋個廳嘅咧就係我哋之前睇 show 嘅飛。咁其實2021年咧劇場開翻之後，我哋都睇咗唔少嘅 show 嘅。咁大部分你見好多都係西九，又或者係比較啲 indie band show 啊嗰樣嘢。咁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繼續 follow 我哋啦。我哋有免費活動咧都會推介俾大家嘅。喺琴上面咧，我成日每一朝早起身開門出廳嗰下咧，覺得好開心，就係好多唔同嘅 poster，咁全部都係我哋中意嘅電影嚟。其實明年係師兄中意嘅電影嚟嘅，就有《攻殼機動隊》啦，《Eternal Sunshine》啦，就係師兄最中意嘅愛情電影啦，跟住王家衛嗰啲電影。好啦，到下邊嗰啲小全章咧，都係喺香港買嘅。你見咧好多都係日本版，日本版呢啲好靚，譬如 La La Land 咁樣啦。香港好似係用呢一張做 key visual 嘅，咁但係佢仲有得咁樣開出嚟。咁就喺一間 IG shop，佢喺深水埗而家開咗實體鋪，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睇樓下嘅 description 咁樣去佢間鋪度望下都好。跟住咧出到嚟咧就係我哋睇中呢一個地方嘅最重要嘅一環就係個露台啦。我想講我哋上咗嚟呢一個單位咧睇3次都係勁好天。咁我哋呢度出邊一路望住咧對面鴨脷洲啦，另外咧右邊咧就可以望到南丫島嘅3條煙通啦。嗰個露台咧其實唔算好大啦，我哋就擺咗一套嘅台凳喺度啦。我知道咧好多人咧露台都係攞嚟晾衫嘅，咁我哋就咁中意 chill 嘅人咧，我哋個露台一定係攞嚟食飯啊咁樣啦，可能會係打邊爐又會啦，平時燭光晚餐又會啦。希望大家唔好浪費咗個露台，淨係攞嚟晾衫啦，因為其實露台可以攞嚟食嘢啦。就算你唔係望海，你係望隔離，即係唔同嘅單位都好咧，其實都好正嘅。即係你諗下，人哋喺隔離晾緊衫，你坐喺個露台度飲緊酒，你諗下幾唔同個感覺係。咁跟住咧就係到我哋間房啦，我哋終於咧係有一間房係可以用嘅。我哋就擺到一張嘅4尺半嘅床啦，咁我哋就自己買咗床褥啦。咁床啦同埋衣櫃咧都係業主本身有嘅。我覺得咧呢個衣櫃超級好嘅地方係咧，佢又係咧由地下咧一路咧駁到上去天花板嘅，咁所以咧其實佢係活用晒所有空間，其實超級多嘅收納空間嘅。我哋咧兩個係勁多衫嘅，我想講勉強夠擺晒我哋啲衫啦，都叫做係。另外我哋就有個酒櫃喺呢一度啦，因為我哋廳真係冇位擺啦。呢個酒櫃就係之前咧私家布房太古城鋪嘅時候嘅酒櫃嚟嘅，咁就係可以擺到12支嘅酒啦，永遠都擺滿晒酒噶啦，因為我哋係非常之需要飲酒嘅人嚟嘅。床隔離咧就有個櫃仔啦，咁我哋個櫃仔就擺一啲嘅我哋都中意嘅嘢，因為我一起身就會望到嘛。咁就有一啲嘅菲林同埋有一啲我哋嘅劇 set 啦。咁另外就有一啲我哋之前整嘅燈啊，我哋有一個嘅手作朋友咧就幫我哋整嘅燈啦。呢一支燈咧就係我喺灣仔經常用嘅燈啦，就係 Talisker 18嘅呢一支嘅燈。咁就係用一個酒樽再改裝，加咗個插頭同埋一個燈泡落去，係鎢絲燈膽嚟嘅咁去用啦。咁另外呢一個隔離嗰個咧就係一個嘅土耳其燈。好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新屋企啦。咁就我哋租樓嘅。係啦，我哋係租嘅。1年3，1年4啦。係啦，就唔好咁多懸念啦，我哋係租嘅啫。同埋咧，我哋終於可以睇到出邊啦！望到我講係終於可以望到一啲望到嘅嘢先。我唔一定要係海，但係至少要有少少景先咯。之前咧一路淨係坐喺張床度坐到條腰咧都好辛苦。咁而家就有台凳啦，有琴啦，又可以係啦有個大啲嘅廚房煮嘢食。至少有啲基本嘢先啦。咁咧好多人咧就會話：喂，做咩要租樓啊？咁樣啦。咁其實就睇你自己嘅選擇咯。咁我哋租樓冇人話租樓儲唔到錢㗎。我想講。咁你儲得慢啲嘅係啦。咁你唔租樓係咪代表你儲到錢咧？其實又唔一定咯。OK。咁但係所以對於我哋嚟講就係我哋想二人世界多啲，咁所以我哋就會租樓一齊住啦。咁另外其實我哋有好多林林種種嘅垃圾嘢咧，係都冇乜點介紹。我哋嘅杯啦，我哋嘅酒啦，係啊，或者係朋友送俾我哋 housewarming 嘅嘢，我哋 keep 住係日日都用嘅，基本上。係啊，我哋都冇特別介紹，咁就我哋之後再補翻片去介紹啦。好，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條片咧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咧記得 subscribe 我哋，仲記得拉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未睇我哋嗰個劏房嗰個 vlog 嘅朋友咧，記得快啲睇啦。係啦，記得睇。咁你可以見到咧個對比係幾大。而家先講係咩意思？